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子瑩師傅嘅 YouTube channel。咁嗱，仲有一啲2026年需要注意嘅地方咧，而家又再同大家再講下。其實喺女神裏邊話俾我嘅信息裏邊咧，有樣嘢都好重要嘅喎。其實喺2026年咧，有啲旅行嘅地方咧，其實我哋係唔適宜去嘅。咁我之前咧已經問咗女神啦，嗱，喺歐洲嘅德國同埋法國呢兩笪地方咧，我哋今年咧都係少去為妙嘅。咁究竟又發生啲咩事咧？女神就冇答我，冇真正答我。但係我大約估計啊，呢一個預言嘅話咧，有某程度上咧，應該係一啲損傷啦，主要係一啲叫做人與人之間嘅損傷啦，或者係一啲好震撼性嘅，或者係暴動啦、打鬥啦，係啦，有我哋頭先講過啦，刀傷啊呢啲啊都會用到啦，一定係有武器啊咁樣。咁今年個火好旺嘅時候咧，分分鐘咧我有擔心係可能會用到槍啊呢啲咁樣嘅情況出現嘅，或者係爆炸品啦，係啦，呢個都係我估計嘅啫。但係女神俾我信息咧就係，如果大家要去歐洲的話咧，就德國同法國呢兩個地方咧，今年2026年就唔好選擇啦，係為佳嘅，係啦。咁至於咧喺其他個國家方面咧，我亦都有細心咁樣問過女神啦。其實某部分嘅人咧係唔適宜去美國嘅，但係點解我唔可以而家咁樣去話俾大家知話啊？你哋叫你哋即刻唔好去啊，或者係全部唔好去，好似頭先好肯定咁樣話啊，法國、德國你哋唔好去。至於美國嘅話咧，係某部分嘅人咧係因為你美國都有分東岸同西岸啊嘛，咁變咗咧就係其實對應某一啲人咧，我會勸喻佢，你真係要去旅行啊或者性嘅話，咁或者揾翻你適當嘅師傅或者去求支簽，去睇下你嘅旅程係咪真係一個順利嘅預言，去睇翻，我會覺得咁樣會對你哋係比較好啲咁樣嘅。阿喵點啊？你有咩想問我啊？喂，真係有嘢想問㗎。咁2026年其實香港有冇啲咩大事發生？2026年嚟緊，因為過去2025年其實香港都發生咗唔少好唔開心嘅嘢啦，唔少啦，已經好多有唔開心嘅嘢。但係2026年，我哋會唔會都同樣地留意一啲嘢會唔會發生呢？咁樣嘅喺2026年咧，對應我子瑩師傅咧，印度神裏邊咧，我會講一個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轉運年嚟嘅，亦都係因果報應年嚟嘅。哦，係啦，其實係唔係淨係2026嘅？你而家由而家開始打後嘅20年，打後20年係啊，唔同嘅人有唔同得到唔同嘅報應會發生嘅。我直情係要好嚴重咁樣講，你問到呢個問題，呢個係我哋喺2026年點解我好多時成日同人哋講，今次係一個係好特別嘅年咧。咁點解會好特別咧？係因為有好多人其實，佢哋完全唔了解佢哋過往佢哋做嘅嘢，其實係咪真係佢哋可能以為自己做嘅嘢冇問題嘅，但係其實唔係冇問題。係你嗰個善心同埋你個良知，係擺喺邊個位？係咪個天定俾你，你可以咁樣做？呢個係個人嘅修為，修為問題。我唔會講修行㗎，因為我哋現代人，我哋要面對好多問題，我哋好難好似人哋嗰啲使者咁樣走去印度啊。撇低晒所有嘢啊，然後去學習某一啲嘅情操啊，哲學啊，一啲靈性嘅生活啊，我哋好難。我哋有屋企人，我哋要做好多嘅嘢，我哋要揾錢。唔同嘅人有唔同嘅範疇，但係呢個因果報應年嘅話咧，你頭先所講嘅就係好多唔開心嘅事會發生。係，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天去收拾人嘅一個方式嚟嘅，
你做壞事太多，佢哋就由而家開始唔會再姑息你。明白。係啦，你千祈唔好諗話，我而家我做咗好多壞事喎，我做翻啲善事啦咁樣，唔係咁樣去冚翻條數嘅。明係啦，唔係咁樣嘅，所以呢個運勢點解會轉？點解我話又係一個轉運年呢？就係過往有好多人作奸犯科咁計啦，直情係有好多做一啲壞事，或者甚至乎唔好講到咁嚴重先。可能假設我哋講，我哋翻工，我哋面對個老闆，我哋個老闆，我哋其實每一日對住老闆嘅時候，其實老闆係咪一個好人，或者你係咪一個好人？你點樣對老闆，老闆點樣對你？老闆係咪一個好差嘅人？你點樣去喺呢個地方度生存，甚至乎係你係咪應該要離開去另一笪地方？你係咪又係遇到呢啲老闆？你要自己去檢討自己嘅行為模式，你自己嘅修為模式，然後再去釐定你自己係咪要同呢種咁嘅人起埋一齊？明唔明啊？咁我哋有講你嘅命格啦，我哋有講你嘅前世因果啦，去定奪你係同邊啲人一齊嘅。咁有好多人其實我係睇到咧，佢哋根本冇辦法只轉工啊，然後佢哋喺嗰度一定要行走同呢個老闆。假設呢個老闆真係一個對應我嚟講嗰啲叫壞人，不停有事無事都係找你麻煩，不停鬧人，日日唔係批評呢個就批評嗰個，然後嗌到呼天搶地，搞到成個環境係烏煙瘴氣。即係我用一個最 normal 嘅情況去講啦，係啦。咁但係你要知道啊，其實身處喺嗰度做嘢嘅人係其實好痛苦，佢哋又走唔到，佢哋又要堅持要履行呢段因果。咁我哋好多時去解決呢種問題嘅時候咧，我哋會點樣去同個善信去話俾佢聽，佢要點樣做啦，佢要點樣同個老闆講嘢，佢先可以脫離呢種咁嘅苦況。明白。係啊，係好緊要嘅。咁但係咧呢個咧，我哋假設咧呢個老闆係壞人先啦。OK，佢犯下口業啦，因為佢係咁鬧人啊嘛。你明唔明啊？咁對應有好多人咧，無論唔好講老闆啦，對應好多 IG 啊、網絡上邊啊、Facebook 啊，不停去誣衊人哋啦，或者踩低人哋啦，甚至乎係網絡欺凌啦，叫做可唔可以咁講？可以咁講啦，或者你專登專登造謠啊，或者係呢啲咁啊，其實呢啲都係一種叫惡嘅行為嚟㗎。哦，即係唔止泛指話，譬如我個角色係個女，或者我個角色係個仔，對爸爸唔好唔孝順，咁即係去到一個家庭，或者係去到一個工作嘅地方，都有報應因果出現。會有㗎。而家個特別個元素就喺呢度，即係2026年開始呢20年，係啊，開始嚟緊嘅20年啦，不停會咁樣發生。千祈唔好問我點解你落得如此下場，你過往曾經做過啲乜嘢嘢？有好多人覺得自己我冇呃人，我做正當生意，係我實話實說，但係佢個人本身個行為模式、說話模式，成日都自以為是。明唔明啊？呢種人你唔好睇小呢種人，背後反過嚟個天一樣會收拾佢，係咁嚴重㗎。真係一個可能係一個好少嘅口業，都有機會會有好大嘅因果報應。你過往因為唔係發生1年啦，我講緊係可能呢啲人已經行走江湖20年或者10年，或者係即係總之長時間啦，係啦，去糟質人啦，係啦，成日諗方法點樣去窒死你啊！係啦，即係總之做一啲惡嘅行為啦。我哋講呢啲根本係最 mild 輕強嘅行為啊，即係一般我哋日常生活會遇到嘅嘢。但係我會好肯定咁樣講啦，即係例如啦，譬如我哋講寵物貓狗先啦，貓狗都係一樣。如果你曾經對過貓狗唔好，呢種人絕對因果報應一定會發生，係絕對一定會嘅。咁我
而家 share 嘅一個故事先啦。咁其實就我哋有一個人咧，佢係曾經咧就去旅行，佢就放低咗隻狗俾一個朋友去湊。咁佢朋友就開鋪頭嘅，佢淨係綁喺門口嘅啫。咁佢放完假翻嚟嘅時候咧，佢其實有叮囑佢叫佢運籠嘅，但係最終咧佢就冇運到籠，就咁綁住佢喺門口。最終咧佢嗰個狗女咧就有咗。咁佢有咗之後咧，佢放完假翻到去咧就發覺大肚啦，大肚咁，跟住佢就唔要隻狗啦。係啦，當時我已經係同佢講，你係唔可以咁樣噶，個因果報應係即刻會翻嚟噶。咁個唔係佢冇，唔係呢件事咧都已經好多年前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個心就會覺得你一定係會有呢個報應係會翻嚟。最終我同你講係早嗰1-2年前啦，係咯，即係呢位仁兄咧，其實就已經得到一個好重病嘅 cancer， 係冇辦法治醫治嘅。但係我係好肯定佢呢一個嘅因果，佢呢一個嘅因果咧係由佢過往做過呢一件事，係形成佢呢一個惡果嘅。明白。係啦，咁你直情係佢睇乜嘢醫生都話冇方法啊。咁你呢一個其實點解我哋成日去？你見我嘅 post 好多時我都會講貓狗寵物啊呢啲咁嘅嘢，因為其實人係好忽略呢種嘅功德啊，即係對寵物嘅功德。其實你哋如果對寵物係好好，嗰個功德係好大嘅。明白。係啦，嗰種因果功德好大嘅，即係遲啲或者再講多少少。但係而家我哋所講嗰個因果報應，你慢慢你會逐漸見到好多人啊，點解佢會落得如此下場？係啦，點解會變成咁樣？係因為一個真係好大嘅講緊係神啦，上天天庭上邊，根本上佢已經係覺得我哋下邊有好多人太過過分，做嘅嘢太過分，而導致到太多人啊事啊，甚至乎錢財。點解你會唔會發覺近呢幾年好似啲錢財係特別難揾啲，或者大家會叫苦連天啲？呢幾年嘅經濟係真係好差。係啦，點解會咁？但係亦都有人揾到盤滿嘅，係啦。但係你會見到嗰扎人係比較少數目，係同埋你亦都會有見到有某啲人可能佢真係好過往，佢好成功有努力做嘢，但係當佢到某一個歲數，佢會突然之間又會冇咗啲財富啦。係啦，但係大部分都係因為病痛。點解我哋而家成日都話要身體健康啊，要性啊？其實係因為一個病痛，你已經係搞死你，你有錢都冇用。即係因為曾經做過啲唔好嘅嘢啦。係啦，咁你而家呢一個年頭開始係要點咧？你要係有良心，你要 balance 呢一樣嘢。過往嘅人係為咗錢去做好多唔應該做嘅事，或者滿足自己慾望去做咗啲，或者係為咗錢，佢哋會有口業啦。即係可能你個老闆咁樣，咁佢都係為咗錢，佢可以好對員工好好噶，啱唔啱先？絕對係。係啦。佢可以每一日都請員工食飯 tea 啊，大家做得開心啊。係啊，因為員工都係一個同你幫佢揾錢嘅動力啦。係啦，咁佢點樣嘅諗法啊？點解會你輸出呢種壞嘅能量俾你嘅員工？你嘅員工有機會係輸出翻佢嘅壞嘅能量俾佢嘅仔女，俾佢嘅屋企人，佢嘅唔開心仍然或者俾佢嘅另一半。咁你呢個係一個環，係啦。但係如果你自己本身係一個修為好嘅人，你會學識我點樣喺呢一個環境嗰度生存。你可能好痛苦，但係個天咧亦會咁嘅喎，佢會對呢種人好回饋，好錫佢哋嘅。因為佢哋自己自身做得好。係啦，咁佢哋嗰啲人一嚟到咧，都家媽媽就會叫佢過去許願啦。去許個願啦，明白。係啦，即係知道你啲
啲人係做過啲乜嘢嘢，神係一定知道嘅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有某程度上，你係咪要為咗一個金錢呢一樣嘢？雖然我哋冇咗錢唔得，但係你點樣去平衡呢件事好緊要。係啊，個人嘅 balance 嘅心態。而家我哋就係講緊呢樣嘢，譬如我哋之前我有提過有一集係講，即係話我哋個觀感啦，我哋個感覺啊，呢啲都係其中嘅一個元素。係啦，佢會係其實一個循環式咁樣去帶動嘅，變咗我去講呢啲嘢咧，唔係去責罰嗰啲壞人啊。其實我係想同好多好人去講，其實咧個天係知道嘅。你哋可以慢慢去睇翻啊，個天係天有眼㗎。明白啊。係啊，係天有眼，係嚟緊係會做太多嘅嘢，你哋會。即係會知道，其實你哋一路你哋嘅修為一路 keep 住咁好，個天係會回饋翻俾你，係逐漸慢慢咁回饋。你唔好去氣餒啦，去鬧你嘅鬧翻個上司啦，係啦，即係唔好用翻一個負面嘅能量去，即係會覺得有時因為太多人去問我，點解啲人作奸犯科巴巴閉閉一世人？但係次次我哋廣東話有句説話因住你收尾嗰幾年啊，點解淨係佢一生人好作威作福幾十年，佢就係收尾3年4年先至好辛苦喎，好似唔係好公平喎。係咯，唔公平喎。唔會㗎啦，係啊，唔會㗎啦。你過往行緊呢個，點解我話2026年係一個轉運年，係因為一個因果報應年。唔會等到你收尾嗰幾年啊，係好快，係現世報啊！而家啲嘢係啦。其實係咪時間線快咗咧？好多人都有呢一個講法喎。哦，係咩？係啊，你睇好快嚟啦咁樣，係咪其實而家24小時，其實某程度上唔係24㗎，行得快咗㗎啦。有人咁講過。我直情係覺得咧，其實對應我今次我落信息咧，某程度上係我覺得終於個天係肯願意企出嚟，願意企出嚟係幫翻一啲好嘅人，佢哋等咗好耐嘅人，係啦。所以點解一直會宣揚一個叫做正能量啊，好嘅諗法啊，呢個係絕對係必須要嘅。明白。係啦，咁譬如如果你講話嚟緊。我哋香港會唔會話真係再好翻啲啦？樓市會唔會好翻啲啦？經濟啊咁樣。嗱，講真，2026年嘅話就真係一般啦。我見到你個樣，我都覺得應該係我哋暫時都仲要守一守。係啦，嗱，過往係我嘅善信裏邊咧，我知道咧好多人咧，其實喺2026年咧。有緣分嚟到神壇的話咧，有好多人係轉運添嘅，係好大部分人。咁我亦都會咁樣想同翻佢哋講咧，其實咧嗱，如果你未得嘅，唔該你就檢討下你過往做過啲乜嘢，會唔會成日係即係口業？唔係，係啊，因為有好多人好唔憤氣啊，係，但係有好多人好乖。OK， 你子瑩師傅。多加女神話俾我聽，我要忍耐。OK， 我就忍到等待2026年。喺呢個年頭裏邊，你一踏入到咗4月開始，你會慢慢見到你自己嘅曙光。4月好係啦，即係話嚟過神壇，我幫你睇過。咁但係如果有緣分睇到呢條片啦，咁我都係會話俾你知，即係。有好多嘢咧，你千祈唔好講個天點解唔俾你，究竟你過往做過啲乜嘢嘢係好緊要嘅，係啦，同埋亦都咁講，我亦都係親眼會見到好多人，其實可能你頭先所講嘅係行快咗，我其實有時都覺得係嘅，因為有好多善心嘅善信咧，其實佢未到真係嗰段時間好，已經係推前咗啦，佢哋嚟還神你就知啦，係啦，咁變咗你其實係當呢啲嘢發生嘅時候，你會越嚟越開心，所以個磁場呢度神壇係好好，係啦，即係你永遠係會見到啲好開心嘅嘢，當然啦，處理好多問題啦、negative 嘅嘢啦，但係我永遠要 keep 住呢種好好嘅神壇呢種女神嗰個能量咧，去帶俾人咧，你哋先至會有越嚟越好嘅將來啊嘛。
即係呢個絕對係嘅。但係咧，有時我會見到有啲善信咧，佢哋係你叫佢要等待啦，或者咩？哇，等到幾時啊？我已經等到好耐咯喎！即係有種直情係好嬲啊，或者係覺得仲要等，好唔憤氣啊！咁呢啲要繼續等啦。係啦，因為佢個念轉唔到啊嘛。同埋有一種人咧，亦都係我要講咧，好多人係我同佢講咗係要等咧，佢哋唔等，佢哋周圍去揾師傅改運，繼續係咁改運，嗰啲會衰多幾年。明啊，絕對會係啦。你唔好話我唔準啊，乜，唔係啊，呢個係你自己收翻嚟嘅果嚟㗎。即係其實咧，永遠咧，我都係同人哋講，你哋嚟問預言啦，當然係有個預言嘅定律。但係千祈唔好覺得呢個預言係已經規劃咗，即係明白嗎？因為你嘅善念可以改變，有時某啲嘢係可以改變，同埋我哋做法科㗎嘛，係我哋做神㗎嘛。咁我如果一開口講話冇嘅，咁就冇，你明唔明啊？但係我話有方法，你慢慢睇啦，可能會快咗。你頭先講嘅嘢係個時間快咗，係好嘅，即係全部都係一啲好嘅快嘅嘢。咁如果你講話唔好嘅嘢，早啲有報應嘅，就快快脆脆啦。係啊，重新嚟過。係啦，即係有緣分可以改過嘅，咁就盡快改過啦。係啊，但係我呢條片，我盡量我係想鼓勵翻等咗好耐嘅人，唔好氣餒，慢慢嚟。係啦，真係會個天係會好快到，好應㗎。呢個2026，佢一嚟嘅話就一啲機會都唔俾你諗啊。咁即係我哋總之最好就係存好心做好事啦。係啦，但係香港嘅經濟咧，我勸大家咧，千祈如果你要喺香港做生意啦，要投資買啲嘢啦，咁通常我接好多嘅人嘅問事啦，都係會問有關呢啲話題啦、問題啦，咁我都會勸大家係小心翼翼為佳嘅，係啦。明白，即係啦，因為咧，你如果呢個年頭咧，你大膽放任去做投資嘅話咧，我就係唔建議嘅。咁但係如果咧講緊係嚟緊股市邊幾個月份係最好咧，我可以講係其實5、6、7月嘅呢啲時間咧係可以入手少少啲股市啊咁樣嘅，大家係可以嘗試下嘅。應該佢嗰個程度咧未去到大家諗到咁壞嘅，係啦，即係5、6、7月，係啦，大家可以少少玩下，唔好大注。但係阿多加女神嘅少少玩下咧，即係如果你哋嗰啲即係1萬幾千咧，就唔好玩啦，算啦。即係通常係啊多加女神嗰啲咧，通常係叫人哋買股票，你要有肉食嗰啲咧，起碼你玩50、60萬啊咁樣，你先至有肉食。其實如果咁樣講，我最好個別嚟揾你去 check 啦。其實每一個人都唔一樣嘅，可唔可以咁講咧？係啊，係啦，我哋唔係計算學嚟㗎嘛。係啦，係啦，可以如果真係想深入去問自己，就最好就嚟請阿多加女神嚟問一問。係啦，因為好多人係譬如嚟問咁樣啦，應唔應該買股票或者乜嘢？女神有時直情係講話，你嗰6位數字嘅股票嘅話，放晒佢先啦。咁勁啊！即係會直情係咁講嘅。咁我唔知佢個6位數字啦。咁有啲人係5位數字啦。咁有啲即係，但係佢會媽媽會講得好清楚嘅，即係你唔好咩啦。你譬如講，可能你而家有10隻股票咁樣啦，放5隻先啦，咁樣類似啦。咁有啲人會問得好仔細嘅。咁但係準唔準咧？我呢個後話，你明唔明啊？因為點解咧？我亦都要講咧，就係我係用神通去幫人嘅，但係多加媽媽只會幫善心嘅人。明白。過往好多時壞人咧，媽媽全部講錯晒。絕對係啦。咁嗰啲人唔會怪你噶嘛？唔係，通常咧職場咧。佢媽媽會講某一啲，即係佢會顯影某一啲説話咧，就已經係亂嘅啦。佢已經係話唔係咁嘅喎，唔係咁嘅喎。咁我就話我唔啱啦，咁唔收錢啦。你走啦。我就知道呢個人個修為唔好，媽媽唔講。或者係呢個人嘅心態唔好。咁因為佢已經覺得我講錯啦嘛，佢以後唔會嚟啦。
明啊明啊，係啦，佢以後唔會嚟啦，佢咁仲好。係啦，咁我哋通常都會講物以類聚噶嘛，咁佢啲 friend 係咩人啫？都係嗰堆人啦，都唔使噶啦，佢啲 friend 都唔使嚟噶啦，唔好嚟啦，咁樣咯，明啊，明唔明啊 ？OK，係啦，即咁呢個係好善心嘅人嚟到呢度，媽媽好多時都幫到盡啊，都係開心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如果你講話即係天災人禍嗰啲咧，其實我會勸大家咧，嗱，今年咧嗰個火災係特別多啦，地震都會多啦，其實係會多過2025年添嘅。如果我喺我嘅預測裏邊，即係唔止香港啦。係啦，咁嗱，我哋唔講邊個地方啦，不如我就講一下啦。如果你哋要去旅行嘅話咧，其實咧，澳洲呢個地方係非常之好嘅。澳洲啊！如果你覺得自己個運麻麻地啦，唉，好悶啦，好攰啦，轉一轉呢個 general 所有人，澳洲、紐西蘭呢啲地方，係啦，好呢個地方係非常之 very good 㗎，係啦，即係去任何我唔理佢邊個角落，總之 general 你咁樣去兜一兜，去一去住翻一個禮拜，澳洲、紐西蘭，係啦。冇唔使好一個好 rush 嘅行程嘅，即係好趕嘅行程。你只要去一去食2餐飯，翻嚟嘅話，個氣場都會好咗啦。係啦，都會好咗嘅。我不如講呢個咧，大家就仲開心啦，簡單好多。係啦，唔使喺度計下。係啦，咁譬如假設啦，你真係萬一因為我係 general 咁樣講啦，亦都唔可以即係每一個人啦，但係即係話。譬如我哋去預測某一啲，例如股市啊，或者你應唔應該買金啊、買銀啊，即係我都會建議你係特別嚟我都覺得係啦，就我呢度唔講啦，即係因為點解？因為呢啲其實好個人嘅，有啲人咧一買就即刻賺啊，有啲人一買就蝕到趴街，係啦，係啊，真係好睇。大有人在啊！呢啲係啦。咁仲有啲乜嘢嘢我哋要再講下添咧？你覺得？我覺得大致上都差唔多啦，因為嗱，我哋又講咗最天災啊、人禍啊，跟住其他嗰啲都係其實差唔多咯喎，係咪咧？係咯，如果真係有啲乜嘢嘢，如果真係需要問嘅話，就可以揾阿子瑩師傅。係咯。可以我哋再深入去 check 睇一睇，係啦，或者大家想知道啲乜嘢嘢，我講到嘅都盡量會講嘅，係啦，係啦。咁呢集都差唔多啦。好啊，多謝你，多謝大家嚟到我呢個子瑩師傅嘅 YouTube channel，繼續支持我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， 係啦。咁下一條片咧就會好快通知你啦。我會盡量拍多啲片，係啦，辛苦晒子瑩師傅，我辛苦晒我後邊嘅團隊啊。OK，係啦，好，多謝晒，下次見，拜拜，拜拜，Namaste。